今日煮個台山人嘅菜果飯，睇下有冇班車先。喺台山買咗個菜果2蚊斤，呢個3蚊。香港呢排菜果唔係好靚，好耐冇買過，好耐冇煮過菜果飯啦。我睇下有冇班車先。蝦米、臘腸、臘肉都係喺台山買嘅。台山嗰啲豬肉檔啊，自己做嘅，即係都係我個人認為，我鍾意佢多過台山嗰間咩叫我間唔記得叫咩名，都好出名嘅。一時諗喺城西嗰度，我間叫做一時諗唔起。但你相對起嚟講，你同香港嘅好多名牌子嘅或者係咩城嘅我唔識欣賞啦。但係要食嘅就會去買嗰啲海味鋪啊、乾貨嗰啲啦。佢都120、130蚊起步。呢個45蚊國內買1斤，即係500克啦。呢個30幾蚊，我買真係少，因為屋企仲有。呢排啲豬肉平咗平都食得啦，平嘅貴。豬肉就滾芥菜皮蛋湯，煮個菜果飯。菜果飯梗係有豬肉粒啦，豉油糖粉，豉油糖粉，油少少麻油，醃一醃佢。呢個蝦米又喺台山買嘅。而家台山啲嘢靚好多，都唔需要話喺香港買。香港買唔係唔靚，但係相對起個性價比嘅，梗係乜嘢梗好啲啦。呢個第二檔買試一試先。上次我檔喺都屋買嗰檔啦，都 OK，但係唔夠酒啊，唔夠落重酒啊。好，準備整個菜果批皮，睇下有冇班車先。